你都係第一次到呢一陣間你哋一陣間又搭咩車？我唔知，我哋隨機揾啲車翻屋企住。係啊，翻歸啊！唔好玩太耐啊嘛，玩太耐聽日。跟住就咁樣，跟住你聽日翻學？唔係啊，我星期五翻，佢哋可能。哇！我星期二啊，嗰條車。我星期四，我星期三翻啊！邊個好最遲？我星期五翻。即係後日要翻。我後日要翻。啊唔係。你隔離嗰個聽日要翻。加油！太正啦！我後日直接上電腦。未。搖後開通敵亨電後搖。聽日聽日就。聽唔得閒。我除咗晏晝，即係晏晝得閒。嚇？你上晝要翻學咩？喂？你上晝要翻學咩？你上晝翻邊個？你啊？我唔係啊。我後日要翻學啊！應該下日。你冇電仲拍咩咧？我下次先拍啦。咁你聽日拍5028 X 6C 差5028，終於有一日拍到。一日拍晒3條線。我老豆咪做嗰邊行少少先，行個斜路上去你老豆做地盤嘅？乜嘢唔係啊？佢翻工㗎，佢上唔係地盤，係從嗰度斜到上，有啲公司嘅，有嗰啲咩重型，應該公司。重型係啊，重公司。未喎。前人公司。前人公司早就執笠啦。滅蟲公司。個 CCTV 認唔到我啊？應該認唔到。但我你個閪。拍死車咗。喂，咁不如一路貼住。嚇？我早知試咗。24小時。我早知試咗咩先冇張紙嘅，即係貼上去。哇！綁住啊！其實呢車好少班位喎，真係。之前見過呢架車做叉寫時，趕唔切，衝唔切。叉死！佢都已經面前走鬼咗。你咪鐵路迷嚟嘅？我算中等鐵路咯，半退坑都唔算。過你少少喎，我過你少少咯。我而家對飛機都 OK 嘅。飛機打。喂，另外一個要求。咩話？真係。要好都唔好影㗎。嗰個唔係。硬膠啊！呢架都唔係要後。呢個係妖怪。妖怪手錶。呢架係妖怪手錶。妖後手錶。啊！如果你知唔知我前日咧，我喺大陸嗰陣時搞我玩咩？佢將個沙廠嘅鐵架擺喺我屋企樓下線26、27嗰度，車牌係歐式6920。你都幾 lucky 喎！跨廠特喎，但係我做喺大陸喎，大佬。但係幾時啊？好耐前幾日嘅事啦，應該。哦，咁我唔得閒。係咯，我都唔得閒啊。所以我唔得閒影佢。我哋做咩啊？呢度係咪要頭走？呢個廠
係啊。你唔係係咩？轉頭上去好多種站，睇下我哋再揾啲咩咯，又再搭多成個人通。你咁樣今晚你發夢發到，哇！成腦都係繞後繞後繞後。後後搖後後。咩大埔九巴服務啊？大埔華福園九巴服務。大埔九巴服務乜嘢？ What？大埔九巴服務。大埔九巴服務。巴巴米。豐盈盛達巴巴。仲有呢啲位嘅包圍，就算有包圍半，我哋呢度都可以擺。巴巴米米。哎呀，我都好想知爸爸佢哋話有次整嘢，嗰次整站會送嘢。啊？點樣？都唔知邊個嗰次整站。係咪送嗰個咩新年揮春？啊哈！係喎。喂，我未攞過新年揮春添。我都未攞喎，我哋都未攞，我想攞。我都唔知喺邊。好多地方喎，大佬。聽佢講話佢2月4號開始派，但係位置係喺屯門嗰邊好似。唔知係咪屯門啊？因為我睇到屯字頭啊，一號。我聽日去屯門攞啦。唔係啊，你要睇九巴嘅貼紙啊，你問九巴先知啊。咁要睇翻九巴個 IG 或 Facebook。係喎，今年有冇清明有冇56S 走啊咩馬路嘅時候？ 56S 應該有，都有。清明去影下先。咁多客。清明去影下先。 56S 嚇！我又去拍下咯，撐清明節。蘋果味嚟咗。太平宮。太平山。站太和。乜太意思啊？Tees。如果你口誤，你講成雲福苑，我哋肯定搞死你。咩國泰啊？國泰航空80週年。國泰航空。點解聽到國泰嘅？又嚟啦國泰。國泰最講。國泰最講。同九巴有咩分別？有咩關係呢？國泰？國泰航空。嗰個 Benz 咩料？哇！埋呢個真係要翻歸。影埋呢個真係要翻。你點翻啊4點。你哋點翻啊？我哋喺個總站咪搭翻依家啦，落去個萬中心嗰邊，再轉查些時或者咩咩，然後再轉23翻屋企咯。我搭地鐵。佢搭地鐵咯，搭巴士。我搭地鐵都搭72S 翻九龍。你啊72S 啊？ X。你搭72S 啊？唔啊，旺角啊！你哋係咪旺角啊？我九龍城。唔係啊，我哋都唔啱。我搭翻74A 翻去。74A 未74如果有 AU 嘅話，我跟你搭咗74有 AU。我屋企好快啦，第一火車站到啦。哇 OK OK， 一邊卡。哇 Master。同星條級八達通卡是否係合適？到火車站請一個轉個彎。嚇？你
係宏福醫院。咩？有華哥？華福醫院，大埔華福醫院。邊度食啊你？咩廣福村啊有好咯，邊度食？我哋食飯幾個點？太和總站。聽唔到錄音啊！你聽唔到？大埔華福院，大埔攬過，其實東門緊喎。大埔紅南鎮嗰處仙女下邊。呢個車公站，你係邊間營市仔？呢架車仙女下邊咩？點解咁高門嘅？喺度佢話啊！喺你正頭上面嗰間。OK 啦，OK。你喺呢度可以搭地鐵我嘅，去到太和。你走啦你，咁你可以走啦。呢度搭地鐵唔係，我哋錄埋呢層先，係嘛？嚇同埋呢叫你隔離哥走咯，佢要走啊？佢叫你走。拜拜。你啊，你隔離嗰個。佢唔使，佢要走咗。唔會有見軍曹啊！唔好同佢講。跟住軍曹就魚蛋頭。軍曹嘅話，佢心諗咗，咦？點解佢哋都見到呢？佢哋咪唔理咩？點解又見到佢哋？魚蛋頭。冇魚蛋頭啊！講真，魚蛋頭點中意影呢架？佢話熱。上次843有魚蛋頭。佢都俾人捉咗啦。嚇？啊？俾邊個啊？屋企人捉咯，最後邊個捉？佢老豆老母啊屋！企人已經有限定嘅時間翻屋企啦，所以佢咪少見啦而家。個63貓喎。上次個巴咪又話伊特唔好坐，咩呢架唔好坐啊？伊特啊，伊凳咩唔好坐啊？伊特啊，咩伊凳唔好坐啊？伊特，太和站。未到總站嘅嚇，尋晚先嚟啊！啊！哇，咁埋。唔可以咁踩上一陣間搭翻呢架佢哋睇你睇喎。即係一個班。啊？即係一我個。呢度錄到。你跟我。哇！兩個喎，兩個包埋喎，拍2號喎。一陣間嚟翻呢度搭啊，你哋。知。我嚟翻呢度搭74就啦。我上樓爬死，我去九龍城轉車都得。我直接翻啟業。你睇業嘅咩？啊，係得。啟業落啫嘛，咁計啫。咩唔俾啊？嗯？咩唔俾啊？咁解。太和廣場喺邊？即係你嘅意思係話你住啟德嘅？嗯。太和廣場喺邊？呢個太和廣場。太和站加太和廣場。我轉頭呢太和度麥當勞。係啊，我轉頭揾啲地方充電先。你慢慢衝我哋走㗎啦。我哋試。拜拜。係啦，慢慢。你慢慢衝啦，我哋俾黐走。黐底又走咗。師弟。咁早翻？咁早翻屋企啊？你咁早翻歸？哦，即係話佢嗰啲特飲。佢翻歸嘅。哇！咁早。係啊，好難飲。你試過嗎？喂，我係由帶埋阿成嚟啦，下次。真男人嚟㗎。真難。阿成係咪？阿成係咩樣嘅？阿成係咩樣？流流咁。係，你有冇見過阿成啊？我淨係見過張金城啫嘛。羅宇成。羅宇成。我淨係見過工業城。哦。你 logo 咧？你
logo。你下面個 logo 死咗啦，佢叫咩啊？食咗啦，你食咗你睇個 logo，哇！係喎，咁班 logo 飛咗去邊啊？唔單止有佢其佢飛咗去天堂。係。仲有其他都有。我之前應該夠 V 牌嘅蛋，佢咧都係咁樣，右手邊冇咗個 logo。應該75啊，唔係行入九龍咩？唔知啊，可唔可以跟你翻屋企啊？做基佬。基佬哎呀，我要衝！基佬。跟人翻屋企咁基嘅你，好驚我有心理創傷。你唔驚我攞把刀嚟咩？哎呀，你家姐喺屋企好惡㗎。我你家姐好惡㗎？係啊係，你啊。你唔驚我咩？我個家姐我攞把刀嚟，你要唔要啊？佢應該想要。你攞個全雷打嚟。再唔係攞個條女嚟打你？攞支棍。攞攞支棍嚟。我條女好暴力嘅，我溝咗一個女朋友好暴力嘅，保證打哦，暴力女啊！攞個棍嚟打佢。喂，係咪走魚蛋頭冇專業，魚蛋頭。啊！你再嘈啦你！佢真係好嘈。誒落車啦，你落車啦。喂，你知唔知點我係僆仔？喂，你老母小朋友唔好講粗口。你休翻我哋。終於走啦！走啦，走！唔俾 U turn 啊！切返回循環線，切返回點？政府政治合署。唉，我就話成係阿 Sir，係啊，但哇！好多人搭，好多人都入村。好驚又見到個嘢喎。邊個嘢？你應該知道嘅。咩 Siri 啊？咩 Siri 啊 Siri，喂 Siri，喂 Siri，你咪睇 Siri 睇得多啦，九巴。同你看 Siri，瞬間看世界。係啊，上年嘅暑假佢同我講你夏日上堂。佢想去唐人街嘅。唔知啊，就咁寫咯，佢見到佢。哼，佢想去唐人街嘅。我阿婆喺大陸。你阿婆做咩啊？咩啊？你有冇咩啊？你阿婆咩啊？佢詛咒咗佢阿婆死。係啊，去咗大陸啊！去咗大陸啊！嚇！佢去咗大陸。做大佬，大陸佬做乜嘢？你詛咒你阿婆？係啊，佢去大陸。佢大佬啊！嗯。你阿婆係大佬嚟。哦。明晒，明晒。大陸啊，去咗大陸啊！唔係啊！大婆啊！去咗大陸。又去到大婆，又去到大佬。係，我係，我唔係大佬咩？你細佬咯。係咪你小佬啊！你唔驚我條女咧？你可以去挑釁一下佢，我唔怕嘅，可以隨機嘅。我哋唔會阻止你。我叫埋阿成你得唔得？哦，好啊好啊，連埋佢打一份。加埋你嘅。你屋企人，你老豆老母啊！我要啊你打我，我話叫埋阿成打佢。你我哋三個一齊攬咁咯，唔使係喎，係咯。張金成叫埋魚蛋頭嚟。亦都食我啦！一放小休上我課室閂門。哇！鐵甲喎，仙女。鐵甲行79X 喎。仙女上癮。Siri。CTB。平安夜。又翻嚟。係喎。冚家平安。請不要緊。停不要。要後。停不要搞基。即係咪軍曹揸你呢部？你就想人哋有指定。我叫 Cedric 你。人哋派緊報，人哋派緊部要軍曹爭，你就爭咩？你嗰日
粉紅色嗰架車有得換檔啊？邊度？咁梗係有得換檔。哇！哦咩男仔嚟用粉紅色單車咁本男粉紅色單車。佢男女不分啊！定係佢機啊？的確。哇！你咁衰㗎，你自己條女中意粉紅色，你就調你個條你個渣男你要。渣男。啊！手打渣渣女檸檬茶。手打渣女檸檬茶。我第一次見到有女仔中意藍色。我哋好似見到男仔坐粉紅色單車。粉紅色單車。女男女不分啊！定係佢機啊？應該係。係啊，好然後快啊！再向前。再跟住就兜翻去。我都差唔多，我但係咩料啊？呢個花豬。喂好快啊！好笑喎陳皮喂，你睇浸皮。你喂，你睇浸皮。你嗰個都有喎。你嗰個都有㗎，你知唔知？你張凳都有，你實。前面啊！前面練呢個位啊，哇！好遠啊就。塞住咗添。咩啊？咩廢花園啊？喂，點解呢度可以落客嘅喂？G 輝花園。三門。自己唔識生，搞到人哋。人哋幫你生，喂，幫埋你食飯好唔好？俾埋錢咧，幫手關門費啊！唔係住先，佢有冇俾錢？餵埋你食飯啦，好唔好？黑色嘅。我冇俾錢係呢個好喎，爆紅車。係嘛？我睇呢個算冇俾錢。爆環柴。奶茶。有男好似冇俾錢。我買錯，我多咗。 264R 版 B8L 喎。點半？大埔嘅，翻嚟緊啦。翻到去食飯，反正啱啱好。有雲福園。邊度環福園啊？呢度。早上咧就由即係但係呢條線就4驚。啊唔係。 12點幾又6點幾阿車長啊，你真係好有問題喎，講嘢都叫手提電話。喂，見得我哋2蚊。我講嘢你哋。係喎。點解我哋0蚊？你冇睇到八達通機咩？啊？係喎。得。唔通我哋係我聽九灣講話咧，我哋如果搭好多時轉車咧，好似係1蚊優惠1次。係喎，我去搭下先，下次。扣咗0蚊啊真係。係啊。Yes。可能我做咗都靚錢。係咁，我聽日一朝早去拍下先。搭咩啊 X6C。 ？OK 啊，我早上之後就。嚇？早上之後。下晝就反方向咯，去美孚。好。因為我要去屯門啊，今日、聽日。去屯門做咩？教你，教你。你望下後面呢？有太平山。你哋望下呢張凳咩事啊？啱啱嗰樣嘢係咪油漆公司嘅？有人油漆啊應該。油咗落個張凳度。又大個。大個九巴再大個。跟住就回覆你啦。又架巴士捉着火。我有環福園，環福園。哇！好。當時。環福道。差少少上到。宏福園。運吉。啊？太平宮。太平宮中心。太平商業中心都做咩？係啊。又係蘋果迷你。咩啊？哎呀，你問日日特金，人貴過3行幾錢？唉，錢啦。呢架車應該係用咗好多冷氣。自己有就少就。應該好辛苦呢架車。辛苦。所以俾佢退役。係啊。嚇。俾佢哋休息。有一次啊，休息一世。我都歷程，休息我用退役咪休息咯。
休息唉，食得我退役請份新休嘅部門，休息等於退役。執笠，疫情3退役年，等於休息，過咗嚟咁咪自己跑再唔可以咁講。請行入車廂。哎呀，我下次試下搭722去大圍啊！請行你去大圍做咩？請行，係啊，因為特別最快，依家先好舒服。咁就走。一啲常請啊，行山路都上。邊個做嘅零食？你搭722 X 去玩佢，同佢玩啊！你有呢個咩嚟？喂，邊個塞嘅奶茶飲管啊？呢個係咪佢？點解咁長啊？奶茶飲管？係咪先？咁紙嚟嘅，紙？哦，咪住先。紫色。個櫃可以打開喎。哦，係暫時有分段裝費，分段裝裝費。聖母聖心小學，聖母聖心小學，聖心小學， 71K。聖母聖心小學 A 定 K 啊 K 咯？K，KKK。 ，KK 樂園。 K，我哋呢架車咪載住去 KK 樂園。KFC。P 晒。哇！球鬆嘅咁鬆嘅，咩啊？好鬆喎，哇，好鬆喎！好驚喎呢個車。我好驚會跌落嚟嘅，我有心靈創傷。你螺絲死啦！佢螺絲未扭好喎，大佬。啊，有得留。扭 Oh 未 my 扭好 God 有啲鬆咗出嚟。右下角鬆咗啦。佢未扭好啊，應該。未扭好就玻璃都碎裂。出廠。未扭好就出廠。未扭好就出錯。呢個倒是正常 OK 嘅。個燈 OK，環境 OK。你知唔知我上次搭42嗰陣，你個撞到咩啊？做到咩啊？做架到你啊？車撞下層左邊嗰排燈有一部分跌咗落嚟。個扶手要跌啊！我摸到，我已經預測到佢要跌。我哋學校哎呀，傻仔！我個鐘啊，咁叫咩啊兩？Oh my god！我中意準備鬆落嚟。有咩逼佢落車？又暗中逼佢落車。你暗中逼佢落車？哦，逼佢。我唔識翻屋企嘅，啊？唔識翻屋企。佢老師嚟嘅。老師。唔緊要啊，轉頭我哋3個一齊上車，後邊佢落車。攞隻腳踩佢落車。向蝴蝶花園過夜。佢都話佢蒙包好貴啦，咁做咩嘢？就幫佢實驗啦。就幫佢實驗。佢冇交學費，而且唔食老回家。係就係付一錢。歡迎翻嚟蝴蝶花園。好少出嚟嘅。歡迎翻嚟蝴蝶花園。好少出嚟嘅。蝴蝶。佢應該唔出嚟嘅。誒，你落車啊，拜拜。如果佢問住喺度，佢咪阿婆叫你。你咁樣都係咪想落車咯？睇下地條佢帶。佢好少出嚟嘅喎。邊個啊？邊個啊？佢啊？佢好少出嚟。佢話佢話佢自己好少出。佢話佢好跣喎。好跣。線跌咗落去樓梯。好。你係狗？佢唔出嚟嘅，放心啦。佢話佢係狗喎。 9號線。歡迎乘搭城巴新巴9號歡迎線。乘搭隧巴。咩隧？隧巴9。南北隧。上巴9號線。
潛喎，大巴九巴，大到九巴風。國泰，國泰航，國泰，大國泰有國泰，有國泰。你到底係幫你自己宣傳，你幫國泰宣傳？ 3點鐘啦，唉，食飯，試牌嚟。犯規啊！我啱啱好夠鐘翻總站嘅。係咯，啱啱應該3:02翻到，係咪01定02啊？唔記得。個車踩地板有未09啊， 01翻到咯。係啊，01啦。踩地板就01翻到，唔踩地板就09翻到。呢度落去都有車搭㗎。個小巴嚟。係咯，我哋睇下有咩小，哇！有嘢食啊！咩嘢食？你啊，佢啊，咩啊？嗰個咪醫院嚟咩？係啊，可以食麵，可以食餅啊！嗰個咁啊，醫院。去醫生嗰啲 canteen 嗰度食啊！食餅又唔係食乜喪屍啊！食餅但係真係有時聽會出嚟嘅。不如我哋搭咩？誒咪打餅仔啦！應該有㗎咩仔可以去到大埔去。哇，just in time 喎！ 24